恭喜仲未買佳景康城嘅朋友啊！今次真係俾你等到啦！嗱，呢個呢就係佳景康城15座嘅入戶大堂啦。嗱，十分之靚嘅酒店式嘅入戶大堂啊！嗱，因為佳景康城呢，每個大堂嘅風格都係唔同嘅，有埋冷氣啦。大家睇下佢呢啲質地係咪十分之 OK 啊？佢樓下呢仲有一幅畫。今日我哋睇嘅呢個呢就係126平方嘅4房單位，而家上去睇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佳景康城15座嘅126平方嘅大4房啊！嗱，有門口同大家介紹啦。嗱，呢個37開嘅大門啦，都係交付標準雙米金邊嘅啦。嗱，入面識別嘅鎖啦，同埋入指紋密碼鎖都係交樓標準。一入門咧就係個華為嘅智能家居系統，呢個都價值成萬幾2萬蚊噶啦。咁大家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啦。嗱，筒燈、背景牆啦、電動窗簾啦，以及我哋呢個 YKK 嘅鋁合金門窗都係交樓標準。嗱，全屋嘅大金中央冷氣幫你做好晒啦。呢個推拉門咧都係附着嘅。呢個咧就係廚房位置，全部都安排到位。歐派嘅櫥櫃啦，西門子嘅油煙機3件套啦，飛利浦嘅淨水器啊，都係交付標準。我哋而家咧就過嚟睇睇佢嘅房間嘅佈置啦。嗱，總共咧係4間房嘅。嗱，呢個房就好似一個主人房咁大，真係超誇張嘅。咁並且咧，杜格拉斯嘅木紋磚啦，都係交付標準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工位啦，乾濕分離3段式嘅設計啦，龍頭花灑呢啲全部都係高爾嘅，漢斯卡亞嘅裁片器，附着嘅鏡面櫃都係交付標準。嚟呢度咧，第二間房呢個咧就會細少少，但係佢嘅採光真係一流嚟嘅。咁第3間房咧就係呢間細房間啦。嗱，呢間房咧你可以作為衣帽間啦、瑜伽房都係冇問題。咁呢邊咧就係你嘅主人房，主人房都好誇張嘅。嗱，做到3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。呢個落地窗都係交樓標準啦，成個景觀完全冇遮擋㗎。嗱，3邊落床位嘅床啦，全部都係安排到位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啦，126平方3+1房，亦都係15座嘅熱銷戶型啦。不過依家貨都唔多啦，準備清貨嘅狀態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126平方嘅3+1嘅話咧，評論區留言126，我發資料俾你。